唔係都係啦，晚安，又未到晚安啦。咁點都好，大家好。咁咧就再一次好多謝弟兄姊妹就邱牧師嘅邀請神亦都俾我咁嘅機會，再一次嚟到大家嘅當中咧，一齊分享神嘅説話。每一次嚟到呢一度分享嘅時候，俾我總有一種特別嘅感覺。未入到教會之前咧，先去墳墓，咁墳場嗰度咧係擺死人嘅地方，嚟到教會係唔係嚟到教會係咧，讓我哋睇到生人嘅地方。不論生人又好，死人都好，不過有一啲百種交集嘅地方。冇遠幾遠咧就有一個老人院嘅地方。仲有啲咩咧？讓我先嚟睇翻我哋嘅人生係咪？我哋嘅人生就係咁。咁我哋都係由開始一路至到我哋到咁上下，我哋不得不面對嘅就係死亡。但係無論點都好，我哋所面對嘅一切總係喺神嘅手中，願神亦都喺大家嘅當中咧一齊帶領住你哋。今日講到嘅題目好特別嚇，咁咧就再一次如火挑旺，咁咧再一次喺度代表我所侍奉嘅華聯會係向大家嚟到問安，願神嘅恩典更加臨在大家嘅心裏嚇，亦都臨在教會嘅裏邊。咁有一樣咧，請大家幫手嘅。我上嚟嘅時候咧，唔記得帶個遙控，個遙控咧我又唔好記得擺咗喺邊咁樣。係啦，唔該晒，唔該晒。咁隻神嘅恩典咧，喺舊年咧，即係我自己都有啲嘅係啦，有啲嘅計劃嘅，就打算咧，即係完成呢個成個加拿大關顧牧者嘅一啲嘅行程。咁舊年咧去埋咧係 Winnipeg 同埋咧去Manitoba 啦。咁咧舊年10月嘅時候，咁去即係其實都睇到唔同教會嘅同工都有好多唔同嘅挑戰。咁請大家嚟到係禱告紀念。嗱，呢啲咧就係我去過嗰啲嘅地方。今年嘅6月去 Calgary， 7月 Winnipeg Regina， 8月同師母嘅機構唔關華聯會事去歐洲。9月 Edmonton， 10月 Montreal， 10月去翻多倫多。咁呢啲咧係喺12月去多倫多係指咩？係機場以北。我嚟咗多倫多之後，發現多倫多都好大，都好大嘅。咁我溫哥華嚟嘅嘛，鄉下仔。咁所以鄉下仔以為多倫多都好似溫哥華咁上下，點知唔係。咁所以咧係用2次嘅時間咧嚟到喺呢一度。咁願神咧係即係使用啦，亦都讓我哋唔單止係祝福我嚟到係去探望眾教牧，亦都係透過我呢一個咁樣嘅做法，係咧係讓咧激發起我哋更加多嘅弟兄姊妹關心我哋嘅牧者，在我哋嘅當中係有我哋嘅邱牧師。正話入嚟嘅時候，係咪 Sean 都喺度做 part time， 係咪佢冇錯嚇？都關顧佢哋好唔好啊？咁即係唔好話即係佢哋得㗎啦咁樣，冇你哋嘅關心，佢哋係困難嘅，都得，不過係困難啊。咁所以請大家嚟到係多啲嘅關心你哋嘅牧者。今次我嚟嘅時候咧，我咧好難先揾到呢個地圖嘅，原來呢個就係多倫多，唔係呢個就係安省嘅地圖嚟㗎。今次咧我嘅侍奉嘅重點咧就係擺喺個框框呢一個地方㗎啦。咁咧今次我去嘅地方係都包括埋去 Windsor 同埋St. Catharines 嘅，咁所以都請大家禱告紀念。我嘅分享到呢度啦。咁今日嘅講題咧就係如火挑旺。咁眾人咧希望我所講嘅信息再一次係重新得力，向神咧一個嘅個呼召咧，我哋繼續嘅努力侍奉主。我喺下晝同大家有一個講，我話下晝嘅講座係屬於上集，多啲從心理嘅角度嚟到理解我哋咧所面對嗰啲情緒嗰啲嘅挑戰。咁呢個上集，而家係下集，我哋從靈性嘅角度嚟到同咧大家一齊分享神咧，即係向我哋咧點樣嚟到幫助我哋喺靈性裏邊再一次嘅復甦起上嚟。咁所以上集我可以咁講係心理嘅，心理嘅
咁而家咧係心靈嘅。嗱，我哋咧睇翻經文啦。經文咧就係剛才姊妹幫我嚟到讀出，咁我咧用和合本同大家咧嚟到分享，其實都係分別係有啦，當然，不過我係將個重點都係擺翻喺和合本嗰個分享嗰度。嗱，第7節一路至到咧係第12節，我哋睇下至到第9節先。嗱，如果當我哋睇咧由7節至到第9節咧，我相信大家嘅眼咧比我更加嘅明，更加嘅利啊！我呢個字出現咗幾多次咧？數咗啦。咁跟住咧，我哋再睇由10節至到第11節，我呢個字又出現幾多次咧？幾多次咧？嗱，唔好計我們，一陣會計埋我們嘅嚇。我們呢個字出現咗2次嘅，又而家咁又出現幾多次？係咪容易啲數啊？咁跟住咧，我哋睇下咧，第12節，我呢個字又出現幾多次咧？其實成段嘅經文7節至到第12節，如果當我哋數我呢個字嘅時候，係總共出現咗第23次嘅。如果計埋我們有我喺度噶嘛，係咪？係總共出現咗25次嘅。其實當我哋咁樣睇嘅時候，成段嘅經文咧，好重要嘅一個地方，唔係記載神咁簡單，而係記載一個人物叫做我，就係耶利米。耶利米何許人也咁樣樣？耶利米我哋知道咧，喺舊約裏邊一個嘅先知，喺舊約大概係主前咧係7世紀至到第6世紀嘅先知。嗱，呢一度有一幅個圖，呢幅圖就係喺羅馬梵蒂岡嗰個教堂仔嗰度咧，係米高安哲羅當佢畫嘅時候就畫耶利米呢一個嘅所謂嘅樣出嚟。嗱，當然大家唔知道耶利米真正嘅樣係點嘅，咁所以咧，當啲欣賞呢啲畫工嘅人咧，佢話其實佢唔係畫緊耶利米個樣，佢畫緊佢自己個樣佢畫到自己都好愁啊，米高安哲羅。咁所以咧，當佢畫嘅時候，原來咧自己都愁埋，自己都愁，再加上咧呢個耶利米嗰種愁態嘅時候，就將呢兩種唔同嘅神態就畫咗喺呢一幅嘅畫嘅裏邊啦。嗱，係咁樣畫嘅，好特別。耶利米個名係叫咩名咧？咁梗係耶利米啦。不過佢有個解釋，有3個解釋。耶利米耶和華高舉嘅意思，高舉佢；耶和華設立佢嘅；耶和華差遣佢嘅。嗱，呢個按字面就係咁樣解釋。但係當我哋再睇翻耶利米個出身或者佢嘅人生經歷嘅時候，佢係俾我哋睇到咧，其實更加對應到佢係一個哭泣嘅先知啊！我哋睇下咧呢一個嘅圖嚇，呢個圖好特別，係講到咧最左邊嗰個部分係講到猶大國佢嗰個嘅亡國之前咧嗰啲嘅光景嘅。亡國之前嘅光景係由約西亞開始，咁咧就其實約西亞唔係亡國嘅喎，係一個強盛嘅一個時期嚟嘅。但一路至到咧括弧紅色嘅括弧嗰度就去到西底家啦。西底家之後咧，你睇到如果睇得清楚啲咧，係586年嘅，係咪睇唔睇到啊？灰色嗰度，咁咧就係亡國，成個猶大國亡國嘅年份啦。嗱，我哋再睇翻中間咧就有耶利米，綠色嗰個表嗰度，耶利米就喺介乎咧有呢幾個嘅皇帝之間嚟去做先知，總共有5個嘅皇帝，佢所經歷嘅皇帝。其實係講緊咧呢啲嘅皇帝由最興盛嘅約西亞一路至到亡國嘅西底家，總共5個皇帝嘅裏邊由興盛一路至到亡國，即是話由好變衰啦，係咪？即係好簡單咁講啫嘛，由好變衰，咁佢就經歷晒咁多個皇帝所做嘅一切，國家人民最都經歷嘅一切，由好至到壞，由盛世至到亡國。嗱，當佢係咁樣嘅經歷嘅時候，佢身在其中啊！佢睇到人咧嘅國，睇到成個國家可以咁講係國破家亡。喺佢生命嘅裏邊，佢睇到、佢聽到、佢感受到人民生活嘅痛苦。嗱，如果係咁嘅時候咧，佢唔係單止感受到人民生活嘅痛苦啊，而佢自己都痛苦起上嚟。所以其實佢睇到咁亡國嘅階段，佢由
希望有希望嘅約西亞，一路至到絕望亡國啊嘛，就絕望嘅西底家，佢心情咧其實係由一個咧叫做高漲，一路至到嘅低沉，以至到咧不能自拔嗰個階段。所以有好多聖經嘅學者，當你去形容或者話咧講一個耶利米到底係一個咩先知嚟嘅咧咁樣樣，佢話係一個流淚嘅先知 ，weeping prophet。一諗起佢就諗起一個咧係好有情緒嘅先知。咁我哋話啦，即係見到咁樣樣，唔通你係視若無睹？你應該覺得就是這樣人生咧，唔係咁簡單嘅。佢咁樣樣係正常嘅，人有情緒係正常嘅。當然，如果情緒低到一個地步不能自拔咧，係另外一回事。但係當係記載呢個耶利米嘅時候，特別係喺耶利米書，仲有耶利米哀歌書，佢從另外一個角度睇呢個有情緒嘅先知，到底佢點樣樣一生嚟到生活？到底佢點樣樣咧？嚟到由情緒嘅裏邊嚟到係起翻轉頭。嗱，呢個就先係我哋嘅重點。嗱，如果你會話係佢就有情緒，我都有情緒啦，咁我哋喺度講到嚟做乜咧嚇？即係我哋就好簡單啫嘛，佢有情緒，我有情緒，咪齊齊咧嚟到係用情緒嚟到係掌管我哋一世咯，唔可以噶嘛。嗱，我哋睇下呢一個嘅耶利米，佢點樣樣嚟到面對嘅情緒？首先，耶利米佢有好多好難忘、畢生難忘嘅經歷。呢幾段嘅經文由20章，嗱，我哋稍微留意嘅，我哋今日用嘅經文咧係20章嘅第7節開始，但係咧我所選用嘅經文咧，我哋睇到佢嘅遭遇嗰度咧，亦都係由20章嗰度開始有20章一路至到38章，都講到耶利米佢受到有好多唔同嘅遭遇。呢啲嘅遭遇，我哋唔能夠好似話咧係用一種聽到一個人嘅記述。或者我睇到一個人嘅記載啊，嚟到好似平面咁樣 2D 啊，你睇就是這樣係啦，有困難咪有情緒咯，有情緒就有情緒咯，係咁樣樣。而我哋入心咁睇嘅時候，當耶利米佢面對咧唔單止係別人嘅問題，即係國家嘅興亡，佢都覺得咧係自己啊為神侍奉啊，尤其是佢為神侍奉，佢竟然去到咁樣嘅如斯地步。唔係我哋有好多唔該晒，我哋有好多唔同嘅理解咧，神必定會俾你通達嘅道路，神一定咧會賜福於你，事事順利，路路咧可以咁講暢順亨通。不過事與係有時會原違嘅，當人仍然覺得神咧好似一定要站喺佢嘅身邊保護佢嘅時候 ，wait a minute， 喺嗰度佢卻係經歷到係乜嘢啊？痛苦、患難。冇人幫到佢。嗱，你咁樣睇嘅時候，俾人打，俾人捉，仲有佢教嗰啲人教極都唔聽話嘅。唔單止咧係俾人打、俾人捉，仲有咧俾人冤枉冤屈。各位弟兄姊妹，唔知我哋喺侍奉嘅路程嗰度或者我唔知呢間教會點啦嚇，咁又或者其他嘅教會，或者你所見到嘅弟兄姊妹佢遭遇嘅。會唔會其實同耶利米都差唔多？終身一生嘅侍奉，其實為乜嘢咧？好簡單，係為回應上帝嘅呼召啫嘛。點解搞到咁？即是話，如果我唔侍奉，我唔回應，係咪好啲啊？我平平淡淡就咁坐喺度，總之咧，我聚會嘅時候出現，散會之後咧走人。你唔好要求我太多，我亦都唔要求自己平平安安，係咪最好啊？但係越係咧，你會睇到耶利米，當佢係越係投身，越係回應神嘅呼召嘅時候，佢遇到困難就越多。當佢係遇到呢啲咁嘅困難嘅時候，佢不其然咁嚟到向神投訴。但由第11章開始咧，一路至到第18章，佢咧係向神投訴嘅。但我哋會覺得有少少嘅詫異，先知識得神嘅說話咯，勸勉人咯。又叫人哋剛強壯膽嘅，點解自己一有事發生嘅時候，自己就係一個投訴嘅人呢？仲要俾後世嘅聖經嘅學者神學家話，
你係一個有情緒嘅先知咧？點解佢會做啲咁樣嘅嘢？不過人就係咁特別，人就係咁樣樣。當情緒嚟到，有時控制太好，最多嘅時候就係控制唔到自己，講咗一啲唔知點解要講嗰啲嘅說話，或者話咧，人哋咧都覺得你就算未講嘢，見到你個樣都知道你係一個腐敗、咩嗰啲咩愁眉苦面嘅人啊，咩泡腮咁嗰啲嘅人，見到你個樣就有時會覺得，哎呀，真係都唔好同你講嘢，意思就係唔好掂你大佬。玩下手，你嗰啲嘅怒氣唔係發喺人，係發喺我身上，咁我點？嗱，呢啲就係耶利米佢對神嘅投訴。佢話：你睇下我個，你睇下我，好似柔順嘅羔羊啊，被牽到宰殺之地，即係任宰任割啦，係咪？冇聲出。如果睇到點解啲衰人咧會咁香風嘅？啊，其實我哋世界上見到唔少衰人㗎啦嘛。啊！今日都見到一個嘅，佢覺得我揸車好慢，撥路，咁啊，其實都唔算衰啊，見慣係嘛？你試過俾人撥未啊？係咯，就係咁。咁啊，就係唔知點解我循規蹈矩，咁啊，即係啲惡人又會亨通嘅呢行。仲有我想同啲惡人咧嚟到係即係對抗一下，神又好似覺得唔係就喺我嘅身邊啊！神唔係公義嘅咩嚇？我做咁多嘢都係因為知神係公義嘅啫嘛，佢喐佢哋啊嘛，點解神好似唔喐手咁嘅？我話俾人喐，咁我做咗爛頭卒，咁我點啊？咁啊即係咁咯，係咪？忠心跟隨都受迫害嘅，被謀害，總之就點都好啦，神係唔理會。而今日除咗我哋知道咧，耶利米有5個剛才所講嘅投訴之外，今日我哋講第6個嘅投訴啊，佢咧被神即係嚟到係整蠱，所以咧佢投訴上帝，佢話乜嘢？第7節到第8節，佢話咧佢係一個被騙被害嘅人啊。第7節話佢係俾邊個呃啊？俾神所呃啊！你姊妹，你如果你向神投訴，你夠唔夠膽咁講咧？或者你講過噶啦嚇，咁但係無論點都好，你夠唔夠膽？你而家話我舉手，我真係投訴神呃過我，或者係啦。唔係叫大家舉手啊！咁咧就第2咧就係俾神害，俾神呃嘅同時，亦都俾人害。第7至第8節，其實嗰個重點就係咁樣樣。不過咧喺之前嘅第6節係講到佢係俾人打、俾人鎖嘅，啊，即係俾人又打又鎖，咁一定係心情唔好啦，係咪？咁跟住咧俾神嚟到佢覺得俾神嚟到係呃咯，俾人害咯。咁我哋容易理解個邏輯嘅，不過我哋睇翻喺經文咧第9節至到第12節咧，有一個邏輯係我哋唔係好明白嘅，即係話點解咧？一方面俾人打唔開心啦，又喺度鬧上帝咧，又即係自己都唔係好過癮啦。突然間你話愛火重燃，突然間又愛翻上帝，突然間又話神同在，你知唔知佢講乜嘢咧？大家有冇諗過啊？好似冇乜邏輯咁樣嘅。不過其實聖經就係一啲人睇上嚟冇乜邏輯嘅裏邊，卻係俾我哋睇到咧當中嘅一啲嘅巧妙嘅地方，咁奇怪嘅反應。我哋首先咧睇第7節至到第8節先，我哋睇經文翻譯得好有趣。呢個和合本嘅翻譯，佢話耶和華你曾經勸我，我亦都聽你嘅勸導，你咧就俾我有力量咯，而且勝咗我終日成為人嘅笑話，人人都戲弄我。嗱，你好仔細咁嚟睇呢節經文咧係講咩？佢耶和華你曾經勸導我，嗱你又勸我，我又俾你勸，即係話得啦。咩叫得啊？其實咧勸呢個字咧喺和合本嘅翻譯咧翻譯得非常之斯文。彷彿好似咧，我覺得佢唔係咁有意思，想翻譯得正確。不過都係好深嘅，維護翻咧上帝嗰種嘅面容啊、顏面啊，真正係講緊嘅話，點解你要呃我？弟兄姊妹，人咧有時個情緒咧去到最低谷嘅時候咧，唔好同我講咁多。我哋俗稱講啊，唔好講咁多耶穌啊。你同我講咧係乜嘢？你同我講嘅就係事實係點？
明我講咩啊？個事實到底係點？佢話事實就係耶和華呃我，好簡單。即係如果我係嬲起上嚟咯，就耶和華你真係呃我。仲有喎，耶和華呃我咧，你就勁啦。不過我都好蠢，我都俾你呃，係咪啊？一個咁一個咁啦，係咪？即係鬼叫你蠢咩？係咪？不過咧，佢就話啦，其實我蠢都係情有可原啊。點解啊？聖經話，因為你俾我有力量啊，你梗叻過我啦，大佬。你係神，你都呃唔到我，你唔好做神啦，係咪？咁就係咁解釋咯，好容易理解啫嘛。你呢個我，你又呃咗我咯。咁意思即是話咧，你喺度鬥大啫，你恃強凌弱啊！你仲有你引導我哋點條黑路俾我行啊！你咧引導我行喺黑暗嘅當中啊！耶利米哀歌書3章1至2節就係咁樣講出嚟。神咁威咁勁，佢要呃你，佢點會呃唔到你？你喺神嘅面前，你唔係自卑，你都係卑噶啦。你一定會蠢過佢。有邊個弟兄姊妹，我哋在座當中有邊個叻過上帝啊？請舉手。冇。我哋每一個人其實喺神嘅面前都係卑微，就係咁樣呃。佢話咧，神啊，你真係呃我。喺咁嘅時候，係講緊咧，神嘅欺騙我，仲有迫害緊我，係咪？欺騙我啦，仲有迫害緊我。你邊度有力量啊嘛？大石砸死蟹，我可以講得啲乜嘢？欺騙與迫害，其實佢唔係真係講緊到20章嘅時候，1章7節，佢係講緊其實回顧翻佢被呼召嘅時候係，原來神嘅呼召嘅時候已經呃咗佢。1章7節咁樣講，佢要話對我話，你唔好話我年青啊，因為神呼召耶利米嘅時候，耶利米我好年青嘅啫喎，細路仔啊，咁咧就耶和華咧就話，你唔好話係年青嘅。有我差遣你去邊度，你都要去。我吩咐你講咩話，你都要講，係咪咁啊？第一，你唔好話你年青啊，你年都好，你都好，即係你真係年青都好，你唔好話你好年青，你係得嘅，係咪得咧？真係唔好知啊。仲有啊，我話你去邊，你就要去。我要你講乜嘢，你都要講，係咪好似你俾我有力量，並且勝了咁樣樣？由細呃到大，由細呃到大，呃嘅結果係乜嘢？我中人就俾人哋笑咯，你都傻仔，好信唔信？你信耶和華係咪？你睇下我係咪？你傻仔嘅，所以咧你蠢到+01，仲有你都係弱者嚟嘅啫，你都係冇乜鬼用啊！咁所以到最後冇嘢㗎，我咪拉你咯。冇嘢㗎，我咪害你咯，打你都 OK 啊，係咪？咁所以就係咁嘅時候嘅耶利米，你估其實佢一個咩嘅情緒去到一個乜嘢嘅極點啊？喺講嘢嗰方面，佢嘅情緒係嬲到爆，激昂、厭棄，對神真係好失望，好厭棄上帝。點解你呃嗰個咁渣嘅人？點解要咁反感？唔知喺你嘅心靈嘅裏邊咧，有時即係喺侍奉嘅挫敗嘅，甚至我哋嚟到加拿大嘅挫敗咧，我哋覺得好似都俾人呃咗翻嚟，呃咗過嚟呢度咁樣，你會唔會？我唔知道咧，你會唔會覺得後悔？或者你會覺得正氣凜然咧？而家我仲係覺得我仲有仲係有生命氣息嘅時候，我就同你撐落去。你係邊一類？我唔知。不過肯定咧，無論你係邊一類都好，你嘅情緒都唔會係好過嘅，你仍然都好嬲。夜闌人靜嘅時候，你只有一個人面對自己嘅時候，呢啲咁嘅情緒就出晒嚟。
或者喺你嘅丈夫喺你個妻子嘅面前，你唔夠膽講太多，因為你可能 feel 到佢都係咁樣。或者喺弟兄姊妹嘅面前，你都唔講得太多，因為有啲上咗岸啦，已經喺度幾廿年啦，食緊退休金啦。有啲人咧就你講佢都唔係好明嘅人，咁你做乜嘢咪自己食晒佢咯？你有咩情緒都食啦咁樣樣。所以當同神講嘢嘅時候咧，咁有情緒咁咪得咯，指責你咯咩係咪？咁最弊一記錄埋出嚟。有時即係你指責上帝唔俾人記錄都好少少係咪？記埋出嚟，仲要後世嘅人都要睇添啊！咁啊指責咁啊不留情面，咄咄逼人，唔服氣。各位弟兄姊妹，其實背後有時你覺得佢可能都係即係一時之氣啦。不過其實喺心靈嘅裏邊，佢係一個大受打擊、情緒極度低落嘅人。我哋講緊耶利米俾上帝呃，佢覺得上帝呃佢。不過咧，我哋要去翻我哋現實嘅生活嘅處境咧，其實我哋會唔會侍奉嘅時候，我哋有時都會覺得侍奉嘅團隊好多時都同你過唔去嘅咯。我相信翁牧師喺當中咧，咗好耐啦，都有好耐嘅時間，由佢出道至到而家啦。我自己由出道到而家侍奉咗44年啦。我想講俾大家聽，我諗我哋翁牧師或者講得咩啲啦嚇，有啲乜嘢未見過，有啲咩未見過。即係個問題就係當一啲人，你覺得佢同你能夠同心，你覺得佢係鼓勵你侍奉，同你一齊祈禱，一齊嚟到係拼搏嘅時候，點解呢啲人有一日佢同你過唔去，或者佢唔係同你過唔去，佢硬係覺得你覺得佢避開你，開始唔係好中意你，你開始會覺得哎呀，呢個人鼓勵咗我嘅人。而家佢做嘅點解會同聖經所講嘅嘢啱啱嘅相反？你會覺得佢唔係只係咧係呃你咁簡單，佢連佢自己都呃埋。所以第8節佢話：我每逢講論嘅時候咧，我就發出哀聲。講論發出哀聲，跟住佢就喊叫，佢話有強暴和毀滅。佢係因為咧係耶和華咧成為我嘅領導。佢喺度話哀聲同埋喊叫，其實哀聲係指嗌出嚟，喊叫係講到高聲嘅呼叫。佢話高聲嘅呼叫啊！佢話死啦，今次死啦！有強暴同埋毀滅啊！做乜嘢啊？臨到我身上咯。有時呢啲對於耶利米嚟講，呢啲係真真正正嘅敵人嚟嘅。當時嘅巴比倫啊嘛，哇，出晒名嘅強大嘅軍隊，殘忍嘅手法。而家對21世紀嘅我哋嚟講咧，我哋未必有呢啲嘢。不過其實我哋所經歷嘅，有時豈唔係就覺得呢個人所講嘅嘢，所做嘅嘢，就同巴比倫差唔多咩？強暴同毀滅，有啲人就真正嘅唔想我存在。而到最後，我哋就會話呢啲人或者自己根本係被 traumatize。喺教會嘅裏邊有一句嘅術語嘅，就叫做 spiritual abuse。大家唔知聽過未？即係用神嘅說話咧嚟到係叫你咧做任何一啲不合理嘅嘢，不合理嘅嘢 traumatize。各位弟兄姊妹，有時我見到有唔少嘅弟兄姊妹翻到嚟教會聚會嘅時候，我唔係好知你哋嘅情況係點啊？你覺得佢潛水嘅，佢唔好想理人，其實佢係被過往嘅經歷 traumatize 咗。喺當時嘅耶利米，佢話歸根到底好簡單，係因為你耶和華，你係始作俑者，你唔呼召我唔會咁樣樣。但係當你一呼召我咁單純、咁冇所謂咁委身嘅時候，當我嚟到侍奉，點知我得到嘅就係有衝擊。呢一類嘅情況其實成日咧都見到。各位弟兄姊妹，係咪發生喺你哋身上？講到咁好，做到咁衰，
講到咁無敵，但係真係嘅時候，係無心也無力。彷彿當我哋情緒到最低落嘅時候，可能教會嘅領導層，又或其他嘅弟兄姊妹，彷彿翻到嚟就戴住一個假嘅面具，我哋就會再一次問自己：我哋呢個信仰係咪實際？我係咪俾人揾咗笨？我係咪後悔咗？我係咪後悔相信咗？其實乜嘢嘢都好，諗得到嘅你都會諗出嚟，因為你最低落啊嘛。喺神嘅面前，你會話神啊，我都係逼上梁山，人哋叫我侍奉嘅啫。但係點知我哋會屈辱收場，搞成我而家咁。而我自己最基本嘅要求係乜嘢？弟兄姊妹努力啫嘛，同心啫嘛，開心快樂啫嘛。我要求係好基本嘅。點解呢啲咁合理嘅期望都變成係一個咧一掌刮過嚟嘅落差？放棄，怨天尤人，不再侍奉，個結果就係唔好再同我講啦。我刻意嘅、故意嘅潛水。弟兄姊妹，唔知大家生命嘅裏面係咪去到咁嘅光景？不過如果係咁嘅時候，你就不如咧，好似聖經裏邊所講嘅，好唔好啊？奇奇怪怪地去到想潛水，去到潛水潛到最低嘅時候，突然之間咧，你有一個愛火喺度喎。我哋睇到一節嘅經文，我哋咧譯得唔係幾好，亦都唔係太容易讓我哋明白。我若說我不再提耶和華，也不再奉佢嘅名講論，我見心裏覺得似乎有火，有燒着嘅火閉塞喺我嘅骨中，我就含忍不住，不能自禁。嗱，我哋用另外一段嘅經文，環球聖經譯本嚟到咁講，你都係咁樣睇。我若說我不再提耶和華，也不再奉佢嘅名講論，我便心裏覺得似乎有燒着嘅火閉塞喺個骨嘅裏邊，我就難以控制，真係唔能夠控制。係講緊乜嘢？佢係講緊咧喺佢自己去到人生最低點嘅時候，似乎就係佢嘅終結嘅時候，佢突然之間佢就講到回顧翻啦，嗱，回顧喎，佢話。如果我唔再提耶和華，不再呢個字係出現咗兩次，亦都唔再侍奉佢。呢一度係講到，如果我真係好想放棄，我想放棄神，我唔想侍奉神嘅時候，咁咧原來有一個難以咧係理解嘅現象出現。佢話就係咧有燒着嘅火閉塞喺我嘅骨中。弟兄姊妹，我相信我哋冇一個人試過俾火燒到入骨啊，係咪？冇。不過其實佢就係形容咧，就係話嗰種嘅情況，哇！我係越係冷卻，越係燒得火紅。唔冷卻猶自可，冷卻即係對神嘅冷卻咧，我就越係咧，你都覺得哇唔得啊！好似咧神咧有啲火燒住我嘅骨咁樣樣啊，係難以控制。係咧，我真係唔能夠咧。嗱，呢個就係咁嘅意思啦。我越係想放棄，越係有火燒，越係想咧唔做嘢，越係咧覺得侍奉嘅火咧就係喺當中。點解會咁？我哋會問點解會咁樣樣？完全唔明白。不過咧，其實有一樣嘢我哋稍微咧睇翻聖經，我哋係可以明白多少少。如果當我哋再睇翻咧，係如火挑旺嘅第一部曲，重拾神嘅呼召。其實如果當我哋睇翻一段經文嘅時候，佢記載嘅方式係好似呢個呢個20章啊嘛，係咪？我哋係好似咧係第1章1至第19節嘅記載，有少少將我哋咧係帶翻去1章第19節啊，記載嘅內容唔同，大家語氣嘅態度嘅方式咧係十分嘅相似，係講緊乜嘢？1章1至到第19節係講到神對耶利米嘅叫呼召啊。第一節佢話喺年幼嘅時候就呼召耶利米，呼召嘅時候神係與佢同在嘅。將神嘅話賜俾佢嘅，係咪好似20章呢度嘅記載啊？呼召佢，俾話佢講，仲有你做嘅嘢係乜嘢？
神話我從來冇將啲好嘢俾你做，請你 wait a minute，excuse me， 我係從來都冇將啲好嘢俾過你。我俾你嘅，你睇翻1章第10節係講乜嘢？全部都係拆毀嘅，4個拆毀，2個建立嘅啫。同比例嚟講，你係做嘅嘢從來都係乞人憎。我哋而家從來都話神啊，你俾我暢順得到咯。神話唔係嘅，我俾你做嘅嘢係乞人憎嘅，拆毀。跟住神喺第11至第16節係俾咗個呼召嘅憑據俾耶利米。第5，神話我與你同在，你必然得勝。點解人生咧會由最低層嗰度嚟到咧係即係覺得乜嘢都冇可能，我要放棄，突然之間就如火挑旺。第一，原來神係好希望我哋翻去我哋最初被呼召嘅時候係點。嗱，如果你將佢再睇翻好清楚，第1至到第19節係講到咧呼召呢件事係講咗2次嘅。神係同耶利米提及到呼召嘅問題。第二，神係同耶利米講，我同你一齊嘅。第3係講到你要完成我嘅使命啊，即是話咧，如果係我哋人生去到最低層嘅時候，我哋必定咧要睇翻，其實嘿咁樣，你將個重點成日都喺度諗自己咁唔開心，你不如諗下咧，神喺度點樣呼召你，好唔好？呼召從來冇改變，神必定與你同在。仲有你要努力完成。當時係咁，雖然你遇到有挫敗，但係你要繼續嘅完成，因為我同你喺埋一齊。所以無論係點都好，遇到有困難，唔好忘記上帝喺你身上嘅呼召。無論過往大家喺邊度侍奉都好，經歷過啲咩都好。不過有一樣嘢我知嘅，我唔知大家嘅經歷，不過我知嘅。今日我喺在座嘅在呢一度嘅當中，見到你在座嘅人喺神係帶領你呢一度。或許你呢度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療傷，但係你呢度唔係潛水。療傷係讓我哋可以重新振作，療傷唔係讓我哋繼續話療傷，唔知療到幾時噶嘛，係咪？療傷係要我哋康復。神既然帶領我哋喺 Oakville 呢一度，願神繼續使用你哋。既往嘅初心，神呼召你嘅，或許喺以往嗰度唔再次可以 repeat 到，不如就喺度 repeat 啦。個初心就喺翻呢度咯。神帶領你嚟噶嘛，唔去第二度啊嘛，就喺呢一度，願神使用你哋。如火挑旺嘅第2部曲，神同在係必然會得勝。你覺得一節嘅經文咧好特別，20章啦，我哋翻翻20章第11節，神與我同在，好特別喎，好似咧可怕嘅勇士，好特別啊！即係可怕嘅勇士，佢其實係即係有另外翻譯嘅，係威武嘅勇士咁解啊，威武嘅，哇，即係好犀利啦，係咪？咁咧即係講到咧成日經嘅重點就係、神與我同在嘅時候咧，係咧一個非常之威武嘅勇士。威武唔係得個體字，威武係打勝仗嘅。任何嘅裝備喺個威武嘅勇士嗰度，係讓佢可以如虎添翼。意思即係話唔打都贏啦。睇個樣已經得啦，就係咁。神與人同在，人怎可以不得勝？呢句嘅說話其實喺舊約其他嘅經文咧都有嘅。個耶和華係有個力量，犀利力量啊嘛，係咪？亦都成為個拯救。耶和華係咩啊？戰士，佢名係耶和華。另外以賽亞書亦都咁樣講，耶和華必像勇士咁出去，必像戰士咁樣樣。今日神唔會代替我哋打仗，仗係我哋打，但係神係一個戰士勇士，係講俾你聽，佢喺我哋嘅隔籬同在啊嘛。喺我哋嘅隔籬嘅時候，讓我哋知道，當我哋有事嘅時候，我哋可以揼住佢，挨住佢，講俾你聽，喂，
神真係好唔掂啊！嗱，好，我喺你隔離，你記得喎，贏緊㗎，不過真係你要打嘅，哇，咪好似有少少唔係好合邏輯咁啊！我喺你隔離，不過你打啦，係嘛？你唔係我喺你隔離，我打咩嚇？弟兄姊妹，神錫到我哋一個地步，我哋難以想像。我哋試下，我諗大家都見過細蚊仔嘅係咪？有邊個未見過細蚊仔嘅？未啦嚇，個個都見過。父母點樣教細蚊仔行路？特別啲細蚊仔跌低嘅時候，佢會唔會話：哇，你跌低喎，我抱起你，以後你唔好行，會唔會咁㗎？鼓勵佢，俾一糖氹佢，俾個玩具佢，嗱嚟到咧就有㗎啦。哇，爬都爬唔切啦，係咪啊？當細路仔識得行嘅時候，你拍手掌，行下佢跌低㗎嘛。你話唔緊要，再嚟個扶翻起佢，喊，甚至喊到個地步，佢唔想起身。佢做家長做父母嘅喺佢隔離點樣啊？扶佢，冇事冇事，再嚟個，係咪咁㗎？大人細蚊仔幾時係抱一個細蚊仔話你以後唔使行，我代替你行嘅時候，幾時就將禍患嚟到俾過呢個細蚊仔？各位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嘅神睇住我哋跌低，睇住我哋喊，佢唔係唔理啊，但係你跌得低你就識得再行，你行得多你就有韌力，你行多幾步你就會可以跑步添，到有一日你跑馬拉松都得。如果唔係嘅時候，恐怕你由開始到而家，你都唔識行路。行路係咁，侍奉係咁，人生嘅挫折、人生嘅挫敗都係咁樣樣。所以當我哋係遇到有人生嘅挫折、侍奉嘅失敗嘅時候，我哋真係努力，我哋唔好怕。如果真係咁樣樣嘅時候，我哋諗起哥林多後書有一節嘅經文咁樣講，佢話身上帶住耶穌嘅死啊，使耶穌嘅心亦都喺度我哋嘅身上，意思即是係咩啊？本死無大害，去咯，係咪啊？跌親啊，再起身再行過咯，會唔會再跌啊？會嘅，會再跌嘅。不過我會再起嚟，我今日跌，聽日就會起嚟。聽日我行得快過你，弟兄姊妹，去吧，行吧，唔好再停喺一個地方嗰度喊，即係你跌低喺度，你喊你即係點啫？你起唔翻，你繼續喊。如火挑旺嘅第三部曲係努力嘅侍奉。大家仍然記得我哋嘅經文喺20章嘅，係咪？我所選取嘅經文24章開始，24、25、36，跟住38、43一路照啊，43仲有44節，44章係講緊乜嘢？嗰度講係耶利米，當佢嚟到係一路，即係佢投訴啦，向上帝投訴。哇！跟住咧，神讓佢咧係如火挑旺咯，諗起佢嗰個嘅呼召啦嘛，係咪啊？跟住神又話咧，喂，我同你一齊噶，你一定得噶。咁佢點啊？佢就繼續侍奉咯。24章24章一路至到44章都有記載耶利米起嚟。我想大家知道，當佢起嚟嗰刻唔係唔係暢順嘅，佢仍然遇到困難，佢仍然咧係俾人哋打、俾人鬧、俾人迫害，但係佢已經唔再次嚟到投訴耶和華，佢一路流淚，一路侍奉，佢係一路嘅流淚，帶着傷痕嚟到流淚。令我諗起保羅有一句嘅說話，佢服侍主凡事嘅謙卑，眼中流淚，又因猶太人嘅謀害，經歷試煉啊！保羅係咁，耶利米係咁，唔係因為耶和華為佢哋解決晒所有嘅問題，
將所有嘅人清除晒，冇咁記載。耶利米嘅經歷就係當佢越侍奉嘅時候，個國家越係衰，睇到啦嘛，係咪？最拉尾西底家連國都亡埋添。但係唔係環境嘅好與壞，而係自己到底係唔係咧遵行神嗰種嘅教誨呼召。所以有困難嚟到，佢係一路流淚，一路嘅侍奉。耶利米係咁，我哋今日係咁。令我諗起有兩節嘅經文，提摩太前書4章14節，佢話你唔好輕忽所得嘅恩賜，睇到嘛？就係從前藉着預言喺眾長老按手嘅時候賜俾你，有按手，有賜予嘅，賜予乜嘢啊？恩賜，當時俾你嘅，你唔好忘記，唔好輕忽。係困難喺度，不過你唔好輕忽。為此我提醒你，使你將神咧藉着我按手所給你嘅恩賜，再如火挑旺起上嚟。又係提到按手，又係講到恩賜。嗱，呢度冇講到係乜嘢嘅恩賜，但係提及到咧係當時俾你嘅係按手嘅，你唔好輕忽啊，你唔好睇輕，仍然有效。所以呢個仍然有係點樣樣嚟到係彰顯？佢話神其實係醫治佢嘅，神係醫治佢嘅，仲有神咧係會俾機會佢嘅。所以當係咁嘅時候，到最拉尾，請我哋每一個人將下垂嘅手、發酸嘅腿挺直起上嚟，亦都為自己嘅腳把道路修直，使瘸子不致歪腳，反得痊愈。起嚟啦！由軟弱至到起嚟咧，所用嘅力從來都係好大嘅。唔知你覺唔覺咧？嗬，我舉個例，講完呢個例咧就完噶啦。今日講到喺今日下晝嘅時候咧，我都同弟兄姊妹嚟到分享過，我係鍛煉緊我身體。我舊年唔係，我係上個禮拜我係跑步咁2次啦嚇。咁你跑咗13.7公里應該係，大家唔好覺得好勁，我唔勁嘅，我係慢跑，比行路快少少嗰種嘅嚇，所以你哋行路都會快過我嘅嚇。咁點解會咁樣啊？我想努力，我想有力侍奉。我想講俾大家聽，我係溫哥華，我哋啲車程最多咪30分鐘，呢度係最少30分鐘。我咪話鄉下仔就係咁咯。咁即係我遲啲我要去 Windsor 咁咧就再遲啲又會去聖約翰。咁嗰啲係咩環境咧？我都唔係好知。但係咧又話3個幾鐘頭出，哇！3個幾鐘頭喺溫哥華揸好耐咯。係咯，就係咁，係單程喎，3個鐘。點解？我68歲咯，咁即係都老啦，咁揸3個鐘頭都唔係咁自如嘅。不過我要練我自己。不過練之前咧，我想講俾大家聽一件事。我2016年中風，仲有一件事。我今年跑之前咧，其實我舊年咧都跑啦，我去到10公里度咧就冬天啊落雪，我唔跑啦。冇落雪啊，舊年係即係凍啊，總之我唔跑啦，一停就冬眠咗半年。哇！一跑嘅時候痛到我咧不得了，弟兄姊妹，半年冇跑，一跑而痛嗰刻係痛苦到不得了。不過我仍然要跑，我仍然要跑，我要克服呢種嘅痛，我要克服呢種嘅限制。為乜？哎呀，你多唔多揸車咯？講真，真嘅，即係唔呃你啫。我遲啲去完 Winnipeg 之後，仲要揸車揸去 Regina 5個鐘。咁哇，咁點係你真係睇你嘅環境一個人。咁所以當我嚟到咁樣諗嘅時候，停低而再次開始，往往係辛苦到不得了。但係如果我哋唔開始做，永遠唔會開始。
我哋就永遠都係坐喺度侍奉都一樣。或許我哋已經係停止咗侍奉一段嘅時間，叫你侍奉真係難到登天，真係難到登天。不過如果你唔開始，永遠都唔會有開始。我哋一齊祈禱，求天父再一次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面工作，使我哋生命如光，侍奉有力，將我哋下垂嘅手、發酸嘅腿再次嘅起嚟，為你嘅名打那美好嘅勝仗。依次我哋中間係有傷心失望嘅，使到我哋再一次重新立志睇翻你俾我哋嘅呼召，我哋就無懼前路行，與我哋行嘅道路，打那美好嘅勝仗。同我主耶穌基督今日祈禱，阿們。